差唔多啦。就快到噶啦，一定咧好多人喺車站歡我嘅。嗱，咁我行先啦嚇，你哋咧跟住我嘅。咁一陣佢哋拍完掌歡迎我之後咧，我介紹佢哋嚟認識你。咁你哋咧求其大大方方岌下個頭咁就得噶啦，知道嗎？嗯？知道啦，咪咁沉氣啦。你沉氣喎！你估好多人學到我咁發達翻嚟㗎？爸爸，嗰班人唔係嚟歡迎你嘅咩？就係唔係咧？我係死都唔知搞乜鬼嘅，梗係冇通知佢哋出嚟接我啦。係咯，點解連嗰個四叔都冇嚟嘅？嗰個肥肥矮矮個咪啦，而家至嚟。嗰個就係四叔啊！係啊，老爺等咗好耐啦，梗係耐啦，你唔好等第二輪車接我。我滴咗身大汗噶啦。嗰位大小姐啊？呢個係唔係呢個係我新太太嚟？呢個就係豬女阿四啊。四叔太太，大小姐咁大個啦，唔得啦，我唔認得佢啦。四叔，你一個人嚟嘅咩？係啊。咁你冇通知佢哋㗎？佢哋話唔得閒嚟喎。嚇！嚟接我車都話唔得閒係嘛？係啊。冚唪唥都唔係路嘅，你真係冇用㗎啦，四。咁關敬祖咧，我個未來親家啊！佢話係鄉紳，驚住有體面，果然嚟喎。爸爸，由得佢啦。咦，真係有似嚟㗎。好啦，翻屋企先啦，你行你啦。